2016嚇陳咗路記。一張紙一支筆，乜都冇得個吉，窮嘅越窮困呢個現實 what the fuck 好心噏，見到老母眼濕濕，越捱越窮為啲乜？打工仔喺辦公室朝9晚11，過得一日得一日，所謂多勞多得，擺明揾你笨實，好想脫離現實，但係現實就係要俾你老細依格，捱生捱死咪又係得返粒攬核，我乜都唔要乜都冇，我預咗孤獨終老，距離成功爭一步，我就係去唔到，算我放棄算數，飲醉酒跳下舞，反正80後嘅都係冇乜前途。我本撇我 hea， 我歪嚟歪斜，窮人唱説唱緊嘅真實嘅嘢，窮人冇乜理想，習慣起喱啡啡，369等本人係一名茄喱啡。窮人好難捱過凌晨，好想變成名人，窮到冇晒靈魂。窮人好難捱過凌晨，好想變成名人，窮到冇晒靈魂。窮到就嚟斷氣，有病都冇得斷尾，又係土地問題，問題係要儲到份首期。做人為乜？邊個去準則？點至得？權貴話晒事，佢哋話乜就係乜。窮人冇人理，冇人理窮嘅滋味，所以未窮過嘅你會覺得窮係好出奇。基層人士被忽視，不以為意，點解可以咁可恥？都有人覺得可以，有人覺得呢個問題冇問題，所以冇人提。冇所謂，我慣咗地底月尾係奴隸，出糧為乜唔記得？交租水電煤，仲有乜乜七七，仲有乜乜物物。我想脫離現實，我想以物認物，成日要去籌備，問定朋友去籌期，點解生活咁艱難？是但啦，求其。窮人好難捱過凌晨，好想變成名人，窮到冇晒靈魂。窮人好難捱過凌晨，好想變成名人，窮到冇晒靈魂。我係窮，但係我係有種。富貴嘅你梗係唔明，半懂不懂，逼住喺香港係窮人嘅苦況，仲有一片天地等住我去闖。貧富懸殊大家都冇乜好講，聖母門徒唱説唱，中意講就講，就係咁。我唔要講緊要美金，發為發達唔成，我就心有不甘。窮人好難捱